好食又應節嘅椰汁千層馬蹄糕咧，真係大細小朋友都無法抗拒。四身甜而不膩 ，Q 彈軟糯又爽滑。重點係做法簡單，一睇就識。跟住喵媽嘅配方整，保證一次成功零翻車。前兩日做咗馬蹄糕咧，大家話好好食。今日挑戰更加有層次感嘅千層馬蹄糕。嗱，同樣係用老字號嘅馬蹄粉啊。我哋將包馬蹄粉咧分成兩份，一份咧係150克，剩低咧啱啱好係100克嘅，因為一盒咧係250克㗎。靚嘅馬蹄粉咧可以溝到6倍嘅水嘅，一共咧就係900克水啊。我哋先倒500克嘅水，先調黃色嗰層漿。撈均完之後咧，我哋過一過雜質，咁樣做出嚟嘅馬蹄糕咧會絲滑啲嘅。慢慢攪佢，將個攪融化。漿咧就撈好啦，依家咧煮糖水。嗱，呢層糖水點解變黃色咧？我哋可以用嗰個黃糖或者紅糖嚇。想揀香口咧，用白砂糖嚟炒焦糖都得嘅。呢度係大概一碗200克糖，甜度啱啱好嘅。開細火慢慢炒佢，將啲糖咧煮融化。嗱，俾少耐心，慢慢用細火煮啊。雖然多咗個步驟，但係整出嚟啲顏色靚好多，而且有焦糖香味嘅。慢慢煮到白砂糖變成咁嘅焦糖色咧就 OK 啦。跟住我哋落400克熱水，一定要落熱水嚇。如果落凍水咧會變硬嘅。繼續將個兜均勻。煮滾之後咧就可以關火啦。千層糕想做一嚿爽滑 Q 彈咧，關鍵步驟咧就係生熟漿。落生漿之前將佢撈均勻。我哋先放一殼。嗱，一殼咧就唔夠濃稠嘅，我哋再落多一殼。落咗之後咧，馬上攪佢。還是太稀了，再放多一勺。搞到呢種濃稠好似漿糊咁嘅狀態咧就 OK 啦。跟住將撈好生好漿倒入生漿裏面，一邊倒咧一邊攪佢。把生熟漿攪拌均勻。黃色嗰層漿咧就搞掂啦，依家撈白色嗰層啊。用剩低嘅100克馬蹄粉，倒85克嘅水牛奶，再倒一罐高達椰漿，剛好係400克嘅。唔好倒椰汁啊，椰汁唔夠濃稠嘅。想更加有奶香味啲咧，我哋可以放煉奶，咁樣個漿會濃稠啲，會香啲。一共放50克嘅煉奶，如果冇煉奶咧，放白砂糖都得嘅。再盡情咁將我撈均勻，將啲馬蹄粉咧徹底撈融化佢。放椰漿同埋煉奶呢個白色漿咧就已經夠濃稠啦，咁就唔使做生熟漿喎，慳翻一步啊！想更加絲滑啲咧，我哋同樣都係過一過篩，因為啲馬蹄粉咧有少少雜質嘅，將佢完全攪融化咧就 OK 啦。兩種顏色嘅漿咧都搞掂啦，記得分開2個殼喎，如果唔係咧會串色嘅。揾個大啲薄啲嘅散兜蒸嚇，記得要滾水落鑊。我哋先蒸黃色嗰層，蒸之前咧撈佢，一層咧我哋放2殼。吸佢大火蒸3分鐘，蒸咗3分鐘啦。同樣落漿之前咧攪佢，因為啲澱粉咧會沉澱嘅。將個燙均勻，唔好俾佢有罅隙嚇。吸過大火蒸3分鐘，如此類推，蒸咗1000層咧就叫千層糕啦。噔，終於到咗第1000層啦。記得最後一層咧要用黃色嚇，咁樣首尾呼應先靚仔嘅。全部刮晒去，啱啱好。同樣將個燙均勻少少。吸佢蒸咗3分鐘，噔，終於大功告成，超級靚！先冇急住偷食，攤凍之後咧再切嚇，將佢徹底攤凍咧就容易脫模啦。先撥一撥佢，將邊邊撥開佢先。嗱，得就得，唔得翻順得。嗱，見到咩？好堅韌，好 Q 彈嘅。嗱，就係咁扭佢咧都唔會斷嘅，好 Q 彈。切條之後再將佢切細塊，見到咩？好 Q 彈嘅，隔夜咧都唔會變硬喎，晶瑩剔透。一盒粉咧做到咁多椰汁千層糕啦，大家快試下整，真係一次成功零翻車，超正！好似你個女嘅屎忽咁啊！咪面珠燈咩？得唔得啊？要配俾跟你喎。好食啊！就係要炒焦糖先好食啊！嗱，呢個配比咧爽口得嚟，又 Q 彈，唔會太硬嗰種啊。都係食晒半碟都唔覺得正。屋企有小朋友話老人家牙口唔多好咧，整呢個椰汁千層咧就啱晒啦，軟硬適中嘅。甜到啱啱好，甜而不膩。我就牙口唔好啦，最中意食啲軟嘅嘢。我啱整一牙。哇，馬蹄糕啊！哇，你一層層搣嚟食㗎？唔係一齊食嘅。好唔好食啊？好食。Q 彈彈實。嗱，一層一層好分明嘅，呢個咧就係成功嘅千層糕啦。爸爸這個讚到第3。比心。我係小喵爸爸，記得準時食飯，點個讚。